呢個唔係海星嘅咩？唔係呢個啊！裸聊最緊要，我又話唔好影到，Ruby 就話唔會玩裸聊，唔係啊就話覺得好嘔心。點解得女仔係話要確認對方係真人咯？死啦！我哋4個之中冇人係蜥蜴人嚟噶嘛？要證實到八爪魚係可以統治人類嘅話，必須要播到就係要一個好 mind blowing 嘅，突然間有啲操作係，即係我呢啲就係你見到智慧咯。但係魚係木下嗰啲咁我就覺得冇乜特別咯，唔深入咯。我哋個 topic 見唔見到啊？咩美國5個大廈釋出前所未見 UFO 檔案？喂，最近大家有冇睇到嗰個咩 UFO 啊？有喎有。係咩？係咪個星形嗰嗰個？個星形嗰個 UFO 我想問你哋 UFO 覺得係咪真㗎？啊 UFO 一定係真啦！我你信？我覺得唔係真。我問一句先，我都覺得係假。我問一句先，你哋信唔信有外星人先？我信。可能50%啦，對我嚟講。我都覺得50%真係信同唔信咯。我覺得你咩有個好清嘅喎？見呢個唔係 AI 嘅咩？唔係呢個啊！邊個？嗰個啊！我俾圖，我揾。唔係有一紮圖嘅咩？有個人揾 AI 整清佢嘅咋？扯 AI 相嚟㗎咋？呢張係本身嗰張原圖係咁㗎咋？係咩？係咩？你哋係咪咁即係嗰啲彩色圖全部都係假㗎。你哋又做我睇嗰張成張海星咁嘅喎。成件事更加假啊！呢個擺明就成個指尖陀螺嚟㗎啦，呢個。嚇！我睇過。我都係呢個咯。你哋揾圖，呢個係成假你哋揾圖俾我，你哋揾你哋話似真嗰啲，一定係 AI 相，你哋又俾人呃，所以我唔信咯。女仔俾人呃咗。佢唔係叫你裸聊啦，如果唔係你又信咗啦。UFO 好過裸聊啦，大佬啊！但係我呢個唔係彩色嘅，嗱我呢個唔係彩色嘅。呢個都係即係佢哋官方嘅圖嚟嘅呢個。呢張相係有一個 team。喂 TVBS 係可唔可以信？唔好理啦，睇啊睇啦，使乜 check 啫？先講完裸聊要 fact 唔 check。使啦，大佬你裸聊 fact check 佢對方啫嘛，我而家使鬼咩？大佬有冇 UFO 唔所以知？女仔係最接近正式宣佈，斯米羅入面最容易中裸聊係女仔。喺度講下裸聊最緊要，我又話唔好影到，Ruby 就話唔會玩裸聊，唔係啊就話覺得好嘔心。點解得女仔係話要確認對方係真人咯？即係佢嘅意思係對方係一個真人靚女就可以裸聊。我咪好似 Google 咁啫嘛，即係你話你確認你是真人嗎？請選出裡面有紅綠燈嘅照片。咁即係其實佢係想繼續進行咯，你明唔明？其實嚴格上嚟講，本質上就係你一定要證明。咁但係而家個問題就係相都有喺度啦，咁咪信住先咯，係咪先嚇？有咩所謂啫嚇？我一個 YouTube 頻道聲稱除咗美國5個大廈外泄，見唔見到一個 YouTube 頻道？哎呀，邊度啊？個 YouTube 頻道係邊度啊？斯米路，嗰一份就係一個 YT 頻道。依家啲新聞真係搞乜嘢啊？點解咩一個 YouTube 頻道聲稱可以嚟做咧嚇？跟住攞嚟做縮圖。匿名人士稱，這些截圖來自美國軍方抬頭顯示器。再睇呢啲新 Let's 聞。 go，Let's go，Let's go，得我覺得呢啲網係唔得咯。呢個係2日前嗰個啊，睇埋呢個啊。海星呢一張圖點解係呢一張圖啊？呢個係呢個。呢張圖啊？邊一個係個 UFO 本體我都唔知道，但係嗰個圓形。 Tracked by the 哇咁清楚嘅呢個。 back to the 1940s. 哇 Some to the 1940s and include account 勁邊之前飛咗。但佢係話呢個係好耐以前嘅 UFO 呢個咧，喂呢個咧，你 play 一聲都喐㗎呢個。 science suggests there's something 上 or 嚟嘅呢個 someone 嘅喎。呢張圖好有說服力。你 imagine 呢啲相係真相，真係有個 UFO 係咁樣影。我 imagine 唔到啊，因為佢個樣太流啦，講真。佢好似咧，我諗2000年嘅時候會整嗰啲假圖。太流好似我哋小學上電腦堂咧，老師教佢呢個色彩圖啊，你睇下佢呢個對比度。唔係佢有少少 Windows XP 係啊係啊咁樣喎係啊黐線係啊㗎，流到震喎，大佬。所以女仔你係信嘅。唔係我信有 UFO 同信有外星人，但係我唔圖還好啦，咪見到我。佢而家有個個環，啊！依家又呢個咧，呢個唔係當我真係咁啊！咁我信有又點啫？佢都唔會出現喺我面前㗎。有機會都㗎，係你點知啫？假嘅。唔係因為個問題就係我見到佢張相，我已經影到咁啊幾似喎，咁啊我當有咯咁樣。我唔係啊話真50-50啫嘛，係咪先？有一係有一係冇，但係我信有呢樣嘢咯。不過我就唔信啲相咯。我想問你哋有冇睇過 NASA 嗰個咧，話喺外太空無啦啦個太空船憑空消失咗嗰段片啊？冇喎。 2020年12月10號呢架就係 UFO 啊！你睇先，唔好眨眼啊！假唔好眨眼啊！會有 jump scare 㗎幾時消失啊？冇㗎jump。機咋？啲人係咁喺下面話係真嘅，因為咧嗰陣時咧 AI 咧係冇公證，所以係真㗎。但係其實我係
存疑咯。你覺得點樣睇？唔係嗱，老實講，我問一句啫，倘若如果外星人真係做到呢啲嘢，咁點算啊？我想問下。冇問題啊。我覺得要延續落去呢一樣嘢啦，因為我同我媽咪有傾過外星人呢樣嘢，就係咁如果有外星人嘅話，咁佢想嚟我哋呢度做咩啫？去旅行咁啫嘛。因為其嚟多啲嘢實我哋想象中嘅外星人，佢哋係高文明、高智慧噶嘛。係。咁佢哋做咩嚟我哋啲貧民窟啊？你有冇嗰啲爬蟲館咧？你可以睇晒成個蟻就，哇！啲蟻喺度搬緊，哇！係研究咁樣啦，觀察學啊，天外有天，人外有人咁解啫。外星人版本就，哇！佢哋坐車好得意啊，佢哋會咁樣行過去㗎，唔傳送㗎。係啊，佢哋用呢個交通工具勁翻成半個鐘。哇！坐車有地鐵。啲人就講到啲外星人要摧毀我哋啲文明之類，咁點解佢要咁樣做啊？我覺得係因為以前太多幻想啫，都冇話要摧毀，邊個話要摧毀啊？你哋有冇聽過啲咩蜥蜴人嗰啲食？即係話我哋啲人入邊有啲人係假扮啊嘛，光明會。咁佢哋扮嚟做咩？即係例如你覺得啲動物好得意，你會唔會扮啲？不如你見有時啲綜藝節目咧，會走嚟無啦啦扮個熊貓行入去，或者扮隻長頸鹿行入去睇下佢哋咩反應。咁咪就 exactly 咁樣道理啫嘛。我哋人類都會做。啲外星人。我哋人類會咁樣做，點解外星人唔會咁樣做啊？係咪先？做乜嘢？無聊啊，好正喎！喺名山 play 咁樣，你明唔明啊？係咪啊？係咯，我連裸聊都會做啦，有咩唔無聊啫？同埋你要知喎，當年飛過嚟就為咗扮隻螞蟻。你唔覺得蜥蜴人扮親亦都係如非高官貴族明星，佢都唔會扮嘅咩？佢扮親都計係爽皮嘅人，咁佢唔通扮我咩？大佬蜥蜴人唔會扮我啊，係咪先？即係佢唔會扮個普通平民，你翻工放工啊朝九晚五，你當個蜥蜴人傻啊？佢要扮梗係扮高官、扮明星啊、扮名人，佢梗係嗰啲爽皮嘅生活。你分析真你唔覺嘅咩？一係就話英女王係蜥蜴人，一係就話咩明星係咩 Justin Bieber 係蜥蜴人，個個都話明星就係蜥蜴人。咪但係講一個冇人識嘅冇共鳴，冇嘢好講。係啊，即係你講佢朝頭早6點咧就喺葵芳公園嗰度出鋪，有冇人想知？佢話某蜥蜴人都迷上陀螺啊，咁佢即係佢唔會 into 噶嘛啲人，所以嚴格上嚟講，點解就係我哋討論親蜥蜴人都係勁人，就係外星人係唔會理你哋班平民做緊啲乜嘢，佢哋都會理啲勁人做啲乜嘢。啲總統，佢哋想爽啊！嚴格上嚟講，你明唔明啊？你玩 game 都唔想做 NPC 啦。我懷疑蜥蜴人其實係俾好貴嘅旅行錢，即係等於你跟旅行團一樣。我懷疑佢係俾貴錢嚟香港玩。可能總統就係請呢啲人嚟玩咯。誒，你做其實係㗎做5日 Donald Trump 啦，俾你做5日 Donald Trump。其實可能係貴嘢嚟㗎，講真。可能 Donald Trump 又去翻外星嗰度玩咯，就去扮翻第二樣嘢咯。即係教。係啊。哦，所以啲政策就變嚟變去咯。係，所以你問我嘅話，就係你久唔久就係會見到某啲人咧，突然之間個性情大變啊，或者突然間做咗一啲好勁嘅政策出嚟，就係可能係蜥蜴人所為。講真。死啦！我哋4個之中冇人係蜥蜴人嚟㗎嘛。我諗冇呢個機會咯，唔係問有冇可能發生，係冇呢個機會，即係蜥蜴人唔會睇得上眼啊！我哋4個，即係如果你問咧，嚴格上嚟講，可能撲直原本可能會嘅，但係因為佢最近撲直玩得太多陀螺，可能蜥蜴人未必睇得上眼。因為佢都中意玩陀螺。係咯，可能佢哋都中意玩陀螺咧。咁要睇下蜥蜴人本身有冇啲被約傾啊，即係睇如果蜥蜴人想做 VTuber。係蜥蜴人啊！就揀埋牙。如果想紙片子都可能揀我。Ubi 嘅話就係如果佢想體驗日本生活，但係又久唔久想直播嘅話，就可能會揀 Ubi。想玩陀螺就玩撲直。但係嚴格上嚟講，我諗佢都冇乜興嘅呢4個人係講真。我開始覺得蜥蜴人係一個傻 J 嘅種族。你睇路喎，你講呢啲嘢，你睇路喎。因為佢就俾蜥蜴人。你俾蜥蜴人盯上喎，你一陣你睇路喎，你講呢啲嘢。大家人羨慕我啦，開放咗佢知唔知幾多人喺度嗰啲召喚啊？我睇到日日幻想揾啲腦電波召喚啲外星人啊！留意下過幾日米亞有冇性情大變先。如果蜥蜴人如果要扮我嘅話，其實有少少難，即係嚴格上嚟講，佢要講嘢佢都要似翻我。睇下如即係睇下如果佢即係睇下如果你有一日講嘢突然之間完全唔似我嘅，其實你已經係啦，即係你就會知道，即係你又唔話喂呢個 game 少到啊！即係如果你突然之間佢講嘢唔係咁樣形容㗎，佢話呢個 game 唔好玩，呢個 game 咁你已經覺得呢樣奇奇怪怪，講真點會講啲咁嘅嘢㗎咁樣？蜥蜴人係高智慧生物嚟㗎。我覺得嚟到呢度都係高智慧㗎啦，因為我哋去唔到佢哋嗰度啊嘛。普遍相信都係，如果我哋見到嘅外星人一定係要好勁。我自己咁樣覺得啦，就係點樣先為之高智商嘅外星人咧？就係嗰個圓咕碌，跟住有2隻黑色眼，呢個先係高智商嘅外星人咯。其餘嘅外星人都應該未必係嘅，我諗。我覺得都係作出嚟嘅啫嘛，嗰啲樣。唔係，外星人應該係呢個樣啩？作出嚟，即係你話我哋 Thumbnail 嗰個外星人個樣係作出嚟，我接受唔到喎。即係作出嚟啦，即係好似嗰啲咩哥斯拉嗰啲樣，全部都係大家作完之後又演。嚇我唔 OK 啊！我嘅外星人個樣一定要係咁樣樣嘅咯。我可能嘅外星人唔應該係一個人嘅，個腦應該係細啲，應該係一個球體嘅碌嚟碌去，即係佢係會。我覺得好似八爪魚咁。
八爪魚真係高智商生物嚟㗎，米亞你知唔知啊？係啊，係啊，佢好聰明。佢勁聰明，即係講下如果佢係識講嘢，或者佢係再大隻啲，或者佢嘅物種係多數量啲嘅話，佢真係有機會統治地球。係啊，佢係真係高智商生物。即係如果係咁嘅話，外星人都有機會似八爪魚。誒，你講啱啊！咁你封面嗰個外星人咪似八爪魚咯個樣？哦，係佢個頭都有啲。係咪啊？佢只不過冇咗咁多爪啫嘛，佢變咗做一個行動方便嘅八爪魚咯。八爪魚會統治地球呢啲都係一個説法嚟嘅，即係一個理論嚟嘅，即係 if 乜定乜嗰啲嚟嘅。我唔相信佢嘅智慧係可以咁樣做。我好似之前唔記得咗係喺10分鐘先某地講，我咪話有啲八爪魚好記仇嘅，即係可能揾射燈照佢啊，佢就會偷走喺個水族館度，跟住之後出到咧就整爛個射燈咁樣，諸如此類咁嘅東西。所以我係覺得八爪魚有機會統治地球係堅嘢嚟嘅，我覺得係。但係我反而覺得呢啲都係一條低層次嘅表現，即係只能夠講佢有智慧，但係唔代表佢係高智慧嘅，即係佢冇 make a play 啊！你明唔明？佢如果係真係醒咗，我覺得係有啲 mind blowing 嘅操作，即係你會心寒啊！你之前都有啊，你唔記得之前咧八爪魚咪有 predict 個世界盃定乜鬼嘢咁樣樣咩？嚇有咩？有個咩八爪魚好出名喺個水族缸嗰度咁樣樣，即係你問我就係咁咯。攞支筆寫俾我睇咯，即係佢會主動咁樣寫，而唔係左右 A 定係 B 啊？世界盃 A 定係 B 啊？哦 B 啊，原來你覺得世界盃，真係 B 啊，好準啊！我唔係咁，即係我覺得佢主動話今年男子100米跨欄第3號線選手會扭親，跟住之後真係中咗嘅，咁我就覺得有料，確實。但唔係話今屆嘅奧運到底係美國贏定係法國贏金牌多啊？跟住佢就估係法國，哇真係法國哇，不得了真！我就覺得呢啲係哇大佬你 A 同 B 啫，俾我抽都有機會抽中啦咁樣，即係我覺得。OK，要證實到八爪魚係可以統治人類嘅話，必須要播到就係要一個好 mind blowing 嘅，突然間有啲操作係。即係佢要有創作咯，嚴格上嚟講，佢有創意咯，佢要自己製造啲嘢出嚟。即係我呢啲就係你見到智慧咯，但係如果係木合咁我就覺得冇乜特別咯，唔深入咯，冇乜諗。係幾有道理喎。係啊，你一定要做啲違反本能嘅嘢先可以證明到自己嘅智慧諗法㗎嘛。笑死！